專員做乜戴住啲假鬚啊？我似唔似神仙先？你似神仙，咁我咪似仙子。喂，你又話帶我玩啲好玩得意嘅嘢嘅，唔係就係扮神仙啊嘛？當然唔係啦，就係呢匹鬚，因為呢一匹鬚咧就好似我今日準備要帶你去學整嘅食物啫。哦，白色又似鬚嘅，一定係龍鬚糖。有冇興趣先？梗係有啦，我細個已經好中意食噶啦。咁仲等咩啊？安德專員出發！謝之倫，你想認識龍鬚糖多啲咧，就要請教下廚藝導師卡文老師啦。卡文老師你好 ，Hello，你好啊。你問下你啊，點解當初嘅時候你會去做呢個龍鬚糖去學呢樣嘢咧？咁本身其實我係一個甜品導師嚟嘅，咁啊我好中意咧糖藝呢個技巧嘅，係啦，咁所以咧又知道咧龍鬚糖咧係一個咧民間小食啦，咁啊所以咧我就好想咧學識呢一個工藝咧，去教多啲人識到做到傳承呢個情況嘅。咁你學咗幾耐先係真係掌握到點樣做龍鬚糖？由我學識啦到上手，再可以教到學員咧，其實大約用咗1個月嘅時間啦。其實都幾快喎。係啊。難唔難嘅咧？整龍鬚糖其實有咩技巧上面最難嘅地方？其實我覺得龍鬚糖咧，首先第一樣嘢咧，嗰個拉法啦，即係嗰個手藝係好重要嘅，係啊。但係呢樣嘢都可以熟能生巧去做得到。咁但係第二樣嘢咧，就係咧要控制翻我哋咧個環境嘅濕度啦，係啦，因為咧我哋香港比較潮濕嘅，咁所以咧如果一潮濕咧，嗰啲糖絲就好容易黐埋一堆，咁令到你咧拉嘅時候咧會個手感啦，會黏住啦，或者係咧食嘅時候咧冇咁爽口嘅。你教朋友仔學做龍鬚糖嘅時候咧，俾到咩嘢滿足感你咧？首先咧，我可以將呢個民間嘅工藝咧，可以傳承俾佢哋下一代嘅。第二樣嘢就係咧，見到佢哋嚟玩啦，又有得食，又有得玩咧，其實好開心咁樣走咯。咁啊，非常之有滿足感㗎。細路仔學難唔難嘅咧？其實小朋友咧都唔難嘅，係啦，因為我嘅配方咧，其實咧會調配翻咧適合咧小朋友或者第一次咧新人都可以容易啲掌握嘅。新人都掌握到啊！同埋調配翻小朋友嘅俾我。係啊，咁我哋一齊去學下啦，好嘛？好啊，一齊去。卡文老師，整龍鬚糖係要用糖啊嘛，冇錯。用咩糖咧？得粉喺度啫嘛。我哋咧主要咧係用一個咧叫做粟米糖膠或者叫葡萄糖膠去做嘅。咩嚟嘅咧？係啦，就係由粟米提煉出嚟嘅葡萄糖膠啦。咁我哋一般見過係咩樣嘅會？佢係液體，好似糖漿咁樣嘅。咁呢個點得嚟嘅又？咁呢一個咧就係咧將佢加熱煮到去118度，跟住之後咧就倒落個模度，咁啊凍咗之後就會形成咗而家咁硬嘅。咦？但係我哋做龍鬚糖係用咁硬整咩？係啊，冇錯啊。點整啊？嗱，一陣間咧我就會咧將佢加熱，等佢咧軟翻少少，咁你哋咧就可以拉得到啦。哦，好啊。好，有請。你俾老師啦。有請有請。OK， 咁我去加熱先啦。卡文老師叮咗佢之後，好似塊變薄皮咁嘅。咁樣得唔得㗎？我點啱啊？怕唔怕先？最好搓翻埋一嚿佢先。點樣搓？係啦，我哋咧好似當佢一個麵粉團咁樣，用手板將佢咧喺直膠墊上面咧推，係啦，摺同埋推嘅。直至到咧搓翻埋一嚿，你感覺到佢咧嗰個軟硬度係均勻嘅。呢個效用係咩咧？點解要咁做？等佢平均翻嗰個軟硬度。我哋覺得要搓幾耐咧？可以咧握實佢一試下，好快脆㗎，搓成一個波就得㗎。最主要咧，我哋係要睇一睇佢咧個流動性。點樣叫流動性咧？即係話咧，我哋搓成一個波之後咧，其實你會睇一睇佢咧，呢個波咧會唔會好快扁咗？如果太快扁咗嘅話咧，即係證明佢好軟。咁所以而家你摸上手咧，你見到呢個波咧係靜止嘅。我睇睇啦，嗱，我放喺度，你嗰個要唔要圓啲㗎？卡文老師，你嗰個放喺度。嗱，好快，你擺上去咧，其實你啱啱見到咧，中間呢個咧，佢會比較塌啲嘅。我冇睇到會塌緊嘅，點解我睇唔到嘅？唔係喎，頭先係大嚿啲，跟住好似掟咗落去。冇錯啦，咁佢真係證明軟啲啊！呢個咧。譬如你呢粒啦，大王呢粒同埋我呢粒都係靜止嘅，所以佢就 OK 啦。咁整得未啊？可以啦。咁首先咧，我哋會將呢個球體咧擺喺直膠墊上面，我哋用個手板撳扁佢先，好似一個扁咗嘅柿餅咁樣。跟住咧，我哋就會用手指公中間吉一個窿俾佢啦。
喺上面吉落去咧，可能唔夠力嘅，你可以反轉再吉多次，吉穿佢佢，係吉穿咗，佢，變咗好似冬甩咁樣。好似個水泡餅咁咯。 OK， 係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將呢個窿咧擴大佢喎。咁我哋點樣做咧？我哋主要咧會用咧手指下邊呢一節咧，同埋呢一嚿肉咧去攣呢個糖膠嘅，係啦。咁我哋一下一下好似咧揸車咧扭軚盤咁樣嘅。而家係想令到佢好圓啊！係啦，擴大同埋咧粗度係要平均嘅。太細喎，呢個係嘛，老師？可以再大，好再大啲大王嗰個 OK 啊，夠㗎啦。咁我哋就可以擺落去將佢擺落去個粟粉池度啦。 OK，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咧雙手咧將啲粉咧染落去呢一個糖膠上面，哦，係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要咧將佢咧扭一個八字。點樣扭咧？留意咯喎，我哋左手咧可以攞住個糖膠，另外右手咧將佢咧向前屈，咁又會變咗一個八字啦。 OK，係啦。跟住我哋將呢個八字咧重疊上翻去我哋左手度，哇！係啦咁樣。嗰個手感而家好得意啊，又要好温柔咁。係啦，兩條咯喎，而家係咪？下一步咧，我哋就會開始拉咯喎。咁我哋咧拉咧有個手法嘅，一個叫陰陽手嘅手法啦。咁啊前面呢隻手咧，見唔見我手掌向上嘅？ Yes，後邊呢隻手係手掌向下嘅。係。咁我哋咧每一次咧前面呢隻手咧推嘅時候，你要感受下嗰條糖膠係咪粗幼一樣？係啦，粗啲嗰邊要大力少少啦，幼啲嗰邊就可以收一收個力度。咁留意咧，我哋兩個圈係要拍齊嘅，係啦，唔好一個高一個低啦。好驚啊！佢好似就嚟斷咗，大王嗰個就係點算啊？斷啦。係啊， OK。而家我哋咧嗱，大王嗰個咧斷嘅話，即刻咧控制唔到，放低佢先，係啦，放低佢平放佢，等佢唔好下墮先。好 OK。跟住之後我哋咧就可以再染粉，控制喺兩個手嘅大細，跟住我哋就要再接八字啦，係啦。記得我哋左手拎住糖膠，前面右手扭八字，係啦，跟住掛翻喺左手上面。OK，係啦，咁你而家咧就有4條咯好啦，點推咧？喎，一樣啦，摸住4條，前面呢隻手摸住4條，邊條粗大力啲，幼嗰啲可以過咗佢，唔需要用力嘅。好啦，去到都係個大細，都係2隻手板咁大啦。咁我哋咧再染粉，再扭，係啦。重複呢個步驟，我哋咧平均咧，如果新手咧10次左右啦，係啦，唔好拉咁幼啦，太幼好易斷嘅。我就差唔多咯喎，你哋點啊？我已經變咗抽粉絲。即係你個人。嚟嚟，得呢個係出咗咩問題咧？嘉文老師，呢個係整亂咗佢啦，係啦，哦即係拉嘅時候咧，嗰個力度唔同，同埋咧不停掃佢咧，唔係順住佢嚟掃嘅，係啦，咁就會咧好似炒米粉咁樣啦。拉夠12次度咧，你見到而家係咁樣嘅，哇！我都有咁嘅效果啊，不過亂啲。係我仲勁，我有2抽啊！係啦，呢個應該係龍鬚糖嚟㗎啦。係冇錯，冇餡嘅龍鬚糖啦。呢個哦，點樣排一粒糖出嚟咧？不如我哋去下一個步驟去包餡啊，好唔好？好啊。一陣間咧，我就會教你點樣分糖嘅。我哋分嘅時候咧，我哋咧前後手咧，好似一個 L 型嘅手勢嘅，係啦。之後咧，我哋咧睇一睇啊，我哋用手指公夾住呢執糖咧，就會咧前面呢隻手就會向前戳，後邊呢隻手咧都係夾住向後戳咁樣嘅。哦，咁樣嘅。哦係啦，冇錯啦，好好喎。 OK 咯係啦，冇錯。跟住呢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可以咧輕輕咧攞出嚟少少台面度嘅。咁我哋咧嗱見到啦，如果咁大束嘅話咧，其實嗰粒糖包出嚟係好大嘅，哦係啦，幾多係適當咧？就係大約2隻手板嘅闊度，係啦，咁樣嘅。嗯，之後我哋咧就會咧都係用翻頭先咧L 型嘅呢個手勢戳，呢個就係包到1粒啦。係啦，冇錯。咁我哋咧之後可以將呢個糖絲擺喺我哋嘅手板上面，係。係啦。咁我哋咧喺中指嘅位置輕輕細力壓落去，等佢有個粒位，嗯，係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將我哋嘅餡料咧放入去呢個粒位度。咁我哋首先啦，將呢啲餡料咧分別咧有芝麻啦、椰絲同埋咧花生碎嘅。咁我哋將佢撈勻晒佢先。好啊。好，撈勻晒之後，我哋咧滗1個茶匙，係。係啦，1個茶匙。我哋咧將佢咧放入去我哋咧凹咗落去中指嗰個位置度， OK。倒落去，好似一哇，好香啊！呢啲餡堆料。係啦。跟住我哋咯喎，見唔見到前面呢一汁啊？我哋咧就將佢咧反上嚟咧，就我哋咧冚住嗰啲糖，冚住嗰啲餡。佢有少少喐係正常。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用2隻手指喺頭尾咧，將佢咧
跟住輕輕喺左右兩邊咧撳一撳佢，然之後擺我哋嘅手指公上去撳住，綁住嘅啫，係啦。將下邊呢汁咧，我哋就將佢反上嚟上面啦。哦，再搭翻上去。係啦，搭翻上去啦。好咯喎，咁我哋咧就會咧用第一同第三隻手指攞住頭尾，咁樣攞住，然之後掹翻我哋嘅手指公出嚟。嗱，咁我哋咧而家可以咧攞住咗佢頭尾嘅位置，我哋咧就會咧攞一隻手板出嚟，好似咧幫小朋友咧掃下佢嗰個額頭咁樣。之後咧，我哋要睇下咧呢啲糖絲咧會唔會太長？呢個糖絲如果多咗，我哋可以向下拉；如果啱啱好嘅，我哋就可以咧將佢放翻個底，係啦，托佢。成品未啊？係啦，成品。俾觀眾睇下啦。好嗱，咁樣啦。哇！我哋擺喺度睇啦，唔好整埋。你都知道自己嘅表現。嗱，我呢個都 OK 啊。係啦 ，OK。我呢個都 OK 啊，幾好喎，好抵食喎。好抵食啊！嗱，我將佢拼埋咧，大家見到啦。呢個就係老師嘅，呢個就係謝子倫嘅，呢個就算啦。老師啊，呢個係咪傳統口味嚟㗎？冇錯啦，呢個就係最傳統嘅口味。咁點樣融入一啲新嘅口味落去咧？其實而家仲有好多咧新嘅口味出現㗎。例如啦，會有一啲將西式嘅元素咧融入啲中式嘅同埋傳統嘅龍鬚糖入邊咯。點樣夾埋個味咧？點樣調和佢哋咧？好多時咧都會大家覺得咧龍鬚糖可能好甜啊，尤其是女士們啦，係咪？係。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啲新嘅口味咧，係擺一啲酸嘅元素入去做個餡料嘅。哦，淡啲，調和啲嘅味道。酸甜適中咁樣。咁我哋都試下咯。好啊！從來未試過自己親手整嘅龍鬚糖，不過係粗絲龍鬚糖。等我望下，我呢個咪仲粗。哇！好。阿卡文老師話，原來粗絲做到咁粗咧，佢會甜啲，同埋會黐牙。你講乜啊？哇！即係個糖絲咁扯住出嚟啊！絲咁樣喎。咩味啊？你講。我頭先咬落去啊，嗰啲絲咧，直情係黐晒喺我啲牙度。原來咧，頭先卡文老師話咧，即係如果拉絲拉得粗嘅話咧，就會比較甜啦，同埋咧會黏牙，完全唔得咯。我覺得我嗰個。我試下卡文老師整俾我食嗰個。呢個卡文老師整嘅抹茶紅桑子味，哎呀，好就真啊！你睇下佢啲絲幾靚。哇！完全唔一樣。我好中意佢嗰個紅桑子咧，因為佢係酸酸地啊。但係咧嗰個抹茶咧，係你知啦，係苦苦地噶嘛，所以好正，嗰個 contrast 好大。我呢個係榛子朱古力，哇！咬落去細嫩幼絲，一啲都唔覺得甜，仲咬到呢個榛子朱古力嘅香味，同埋有一樣佢唔黐牙㗎。我估唔到咧，細細個咧一向食嘅龍鬚糖咧，原來咧可以親手整喎，又好食又好玩啊！安德尊嗬，又有得食，又有得玩，又可以承傳整龍鬚糖嘅文化，真係好極。安德尊魚又搞掂啦！